这里有一阵怪风，把这一小撮水稻吹歪了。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嘅頻道，我係小等 Damon。咁啊，今日週末呢我會有啲嘢做嘅，比較忙，咁我就唔剪片啦。咁啊，同大家吹下水啦，蛇王下啦。以前都試過，咁啊星期六唔想剪片，咁啊同大家傾下偈咁樣。今日傾咩呢？就傾下呢個 K 字簽證啦。我見到尋日好多人講，咁我又湊下熱鬧啦。咁另外又真係有啲嘢想表達下咁樣，係嘛？呢個好有趣嘅嘢就係所有嘅人都反對啊！即係你平時質疑開政府嗰啲人呢，就唔使講啦。你根本你邊度有咁多崗位俾啲人呢？邊度需要請外勞啊？你自己大把大學生係揾唔到嘢做，去送做鐵人三項，去送外賣啦、快遞啦、滴滴啦，係嘛？幾多啲老豆老母喺工地做一世做泥水，供完個仔讀大學，個仔又一齊過去做泥水做同事。咁啊喺廚房佬供完個仔讀大學呢，就過嚟個仔一齊過嚟拋鑊，係嘛？呢啲一定係真事嚟嘅，好多嘛，因為太多啦。你上網一揾就已經見到好多。子承父業，擺攤擺咗一世，供完個仔女讀完大學，咁啊順利完美接班一齊出攤，多個人幫手啊，好啲啊，好力啲啊嘛，後生仔女係嘛？即係邊度有位俾外國人呢？自己都揾唔到嘢做，咁多後生仔女揾唔到嘢做，而家即係失業率都唔敢公佈啦，多到咩程度都唔敢講啊！而且7%、8%、10%幾唔講啊！然後又有好多你一定要無論你點樣諗計，你要去同啲公司簽個合同，就證明你就業，你先可以攞畢業證啊！就係因為減少啲失業人數。但係其實嗰啲合同係假嘅，而且你又知道嘅。但係呢，因為如果你冇呢個合同過嚟呢，我就唔俾畢業證你，就係咁，好多呢啲事。咁何來有崗位俾外國人呢？係嘛？呢個係好容易理解。咁仲有呢，就係嗰啲平時阿爺講乜都啱嘅，堅決擁護嘅，若有贊招必回。咁嗰一批人啦即係打日本仔，我就捐成副身家；打台灣，我就捐1個月工資、半年工資咁嗰啲嗰啲大家叫小粉紅又好，點都好啦。呢啲人都唔中意喎，呢啲人都唔中意，係嘛？都呢次都反對咁點解呢？呢個又係嘅即係你平時教我對天對地對空氣，睇完呢個長津湖，又睇呢個南京照相館，日本仔同我哋深仇大恨啦，美帝亡我之心不死。咁你而家放開國門，放啲日本仔，放啲外國人入嚟搶我哋啲工，溝我哋啲女，唔好意思係咯，就係。即係白話講呢啲好玩啲嘛，所以都唔中意嘅。其實嗰啲人都係嗰啲人嘅思維呢，就係逢指呢個世界上有錢過我哋中國嘅地方呢，就一定係靠侵略人哋靠搶奪人哋咁樣啦又喐下就大英博物館嗰啲喺世界上搶咗幾多嘢。咁美國人咁有錢，係因為搶咗印第安人啲土地，殺咗幾多印第安人咁，即係喐下就咁啦。窮過我哋嗰啲呢，嗰啲就係荒蠻之地啦，蠻夷嘅族類啦，未開化啦，咁即係你睇連新加坡呢啲咁發達嘅國家都夠膽話人哋係坡遠，係嘛？即係你突然之間。我哋天朝大國、泱泱大國咁威水，係嘛？你哋應該全部嚟
八方朝拜噶嘛，你突然之間你過嚟放開呢啲咩非洲佬、印度佬過嚟，同我哋呢度啲女人交配，稀釋我哋啲尊貴嘅血統，點得啊？係嘛？所以係呢個係冇一個人中意嘅嘢嚟嘅。啱先有飛機喺度過啦，咁有啲嘈，我哋接住講啦。咁呢個簽證個門檻低到係點呢？即係一個大學本科嘅學歷就得啦。佢仲要對標美國嘅精英人才簽證H1B， 人哋係而家申請費係10萬美金。咁啊，對於企業嘅資質啊，嗰個工資啊又有要求啦。你一個求其乜嘢大學都得嘅本科學歷就可以俾人入嚟嘅簽證，你居然同人對標，係有啲好笑。即係大家嘅認知呢，你有啲國家嚇，你要請一個外國人呢係好難嘅。唔好話有啲國家，多數國家你要同政府解釋，同個勞動部門去解釋，點解你唔喺當地請？係咪我呢度冇呢個人才？有啲呢仲要你登報紙啊，喺啲招聘網站嗰度出廣告，要掛幾耐，冇當地人嚟應聘，你先可以請。咁啊又有工資要求啦，一定係高過你喺當地請人嘅。咁所以佢係盡量俾壓力嗰啲企業，想你喺當地請，實在係請唔到，你先至要好大嘅代價請一個外國人啦。咁請外勞嘅邏輯係咁噶嘛？我都要有人，我點解要請外國人呢？係嘛？我自己啲人都冇嘢做，我點解要請人呢？要喺出邊揾人呢？所以係真係冇一個地方，冇一個國家嘅外國人才簽證係咁低門檻嘅。咁我哋係號稱第二大經濟體啦，係嘛？但係出咗個全球最低嘅人才引進呢個計劃啦。咁有冇人嚟呢？有冇人嚟？邊啲人會嚟？如果你係五眼聯盟，你係歐洲嗰啲發達國家，你會唔會嚟呢？嗰啲後生仔其實係會嘅，有啲會嘅。比如話係畢業前休息嗰一年，有啲叫 gap year，或者係想唞一唞，做嘢做得辛苦啦，想唞一唞。咁旅遊簽又麻煩啲，又唔可以逗留咁耐。咁人才簽又有一個光環咁如果係工作嗰啲呢，有少少，因為佢嗰個貨幣嗰個幣值個差距太大。咁做嘢嗰啲去餐廳做半年服務員，揸住嗰嚿錢過嚟中國，可以玩好耐啦。可以識好多女啦，係嘛？咁又可以住半年啦，咪1年啦、半年啦、2年啦，識下啲 easy girl， 發下呢個社交軟件，屋企幾威係嘛？咁係咯，如果係嗰啲發達國家，就嗰啲人係呢個原因嘅啫，其他我諗唔到。咁另外就係大家睇唔起嗰啲啦，荒蠻之地嗰啲啦，巴鐵阿富汗伊朗嗰啲呢，咁嗰啲地方可能嗰啲文憑又比較水啲，又容易搞。咁有啲你都唔排除為咗過嚟而使錢去攞一個文憑，都唔排除會有呢啲情況出現。東南亞呢啲國家都唔想去啊！你唔好話睇唔起人哋，你嗰啲996嗰啲咁嘅福報，人哋都唔要啊！你話啲泰國人、越南人、菲律賓人，人哋咁 hea 咁鬆散過嚟嘆你啲996，我諗人哋都唔肯嚟啊！所以都唔知嗰個即係會有啲乜嘢人過嚟，會產生一個乜嘢後果？俄羅斯啲人都唔嚟啦，俄羅斯係打心裏係睇唔起你中國人嘅，佢係向往歐洲嘅，
不過歐洲又唔侵佢玩，咁唔接納佢咁。咁如果阿普京繼續打呢，即係又徵兵啊成啊，咁唔排除有啲人後生仔呢會為咗唔想上戰場，咁啊走其他國家又去唔到，咁走嚟有呢個可能性嚇。仲有一個地方啲人肯定上嚟啦，朝鮮。對於朝鮮啲人嚟講，我哋國家簡直就天堂啦。咁問題係金正恩放唔放人先得㗎，係嘛？嚟唔到㗎嘛。所以有啲搞笑呢個嘢。咁啲人嚟咗又點呢？又會引發啲好多問題嘅。其實第一，上唔到網係嘛？你有幾多國家而家係上唔到真正嘅互聯網嘅？咁啊，當然又唔排除啦。俾啲洋大人開一個口子，俾一個專線，一個寬帶專線，呢個係唔使通過防火牆嘅，直接上外網嘅。或者係俾一啲 SIM 卡，直接可以上 Facebook、YouTube、Twitter、X 啦，冇話 Twitter 啦，而家叫，即係有呢個可能性啊！你冇話嚇。因為洋大人係一定係優待啲嘅。咁你諗下啲非洲嗰啲人過嚟讀書都有揾幾個靚女過嚟陪讀啦。咁你過嚟做嘢，過嚟精英人才喎，仲玩下手，可能仲有啲人才補貼啊、創業嘅補貼都唔出奇添啊。因為好搞笑嘅一啲嘢。你初期少人嚟呢，各地就要比較，我啲又要多啲人嚟，我就威水啲喎，咁我都多啲人才嚟喎，所以佢一定會鼓勵，會有款項去補貼呢啲嘢，唔出奇嘅。咁然之後嚟咗之後，會唔會發生一啲嘢呢？人哋慣唔慣你咁樣一個管治呢？係咯，比如話一個。會唔會又多咗一啲事？比如話我哋自己嗰啲老百姓小朋友唔見咗揾唔到啊，但係啲鬼佬唔見咗部單車，唔見咗個手機，唔見咗個袋，咁啊全城阿 Sir 過嚟一齊出力啊！啲監控即時好用到不得了啊！24個鐘之內揾翻啊！咁呢啲事會唔會多啲？一定會嘅。咁好啦，嗰啲咁嘅韭菜個心會點呢？嗰個會唔會更加撕裂呢？更加難受呢？會唔會呢？咁講咗咁多唔合理嘅嘢啦，點解仲會有隻咁嘅嘢出嚟呢？即係同埋咁突然呢，係毫無徵兆咁樣推出嚟呢？喂，大佬，你係唔係都好啊？你揾從嚟冇投過呢個反對票嘅呢個新紀蘭大媽提前吹下風啊！唔好意思啊，新紀蘭大媽作古啦，有怪莫怪嚇。咁你仲有呢個復旦之聲張維維教授噶嘛？咁你復旦之聲呢個張維維教授本身都係一個喺瑞士引進嘅高級人才啊嘛。咁提前整個提案喺人大提出下，咁又吹下風，咁又可以分享下佢自己經驗，咁幾好呢？咁點解冇呢啲嘢呢？突然之間就出一隻咁嘅簽證啦，話出就出，係嘛？咁我覺得就無非兩個原因啦。咁第一個就係，喂，大佬，我話你係社會主義接班人，你老實不客氣，你當真啊？係嘛？咁我做乜嘢？我制定乜嘢政策？幾時輪到你阿支阿佐啊？你第一日嚟呢度啊？係嘛？你真係覺得你你可以有一個咁嘅講法去參與呢件事啊？係嘛？即係一貫以嚟呢個權力嘅傲慢啦。咁呢個係一個原因啦。第二個原因呢，就係我諗真係太急啦。可能兩樣嘢真係急到真係要賴啦。咁第一就係社保啦。咁個社保個真實斷供嘅人數一定係好恐怖嘅。可能真係，我覺得真係接唔上咁滯，係嘛？所以你嚟咗申請嗰時候就唔會同你講嘅。咁你嚟咗啦，
咁再傾。喂，你嚟我呢度要交稅嘅喎，交社保嘅喎。嗱咁又唔收你多，你一個月1500-1600蚊。咁你以後又可以喺度退休。交夠5年，你可以帶埋你屋企嘅老豆老母過嚟，兄弟姊妹過嚟，交夠10年，你狗族都可以帶過嚟。咁你睇下嗱，我哋對標美國 H1B 噶嗱，你去美國你申請費先要交10萬美金我哋而家1分錢都唔收你你想點磅水啦，我覺得有呢個可能性唔排除嘅。咁仲有就第二個急呢，可能真係太缺人啦，即係人才，唔好意思，唔係缺人才，係缺韭菜缺 BB， 即係出生率一定係太低，低到好可怕。我諗即係招差又多人查啦，咁所以你哋呢啲牛馬唔想生喺度懶爭飛咁有錢嗰啲網紅，哇！我搵咁多錢做咩我又唔結婚又唔生小朋友，好屌你哋唔生搵啲外國種馬嚟生，咁呢個又無可否認或者係唔需要回避嘅一樣嘢呢，就係中國或者係大多數亞洲國家啦，啲女仔佢都會覺得同鬼佬交往係有着數嘅。呢個就冇乜嘢好批判嘅各取所需又好，真愛又好，係咪？呢個全球一體化，你中意同邊度嘅人拍拖，中意同邊度嘅人都冇所謂噶嘛？呢啲係嘛？咁喺政府層面就係咁啦。你嚟咗你留得幾耐冇所謂啦，交得幾多就幾多社保，最主要你走嗰時呢，留低一個小朋友咁有冇女性過嚟呢？一定有，但係個比例一定係少好多嘅，多數都係啲青壯年嘅男士咧。你既然嚟得我哋呢度，咁證明你國家一定係爭啲噶啦咁你啲巴鐵伊朗阿富汗唔好意思，我啱先係伊朗係咯，我以為講以色列添，唔好以為以色列真係人哋就睇唔上你啲咁嘅地方啦。即係你巴鐵阿富汗呢啲朝鮮，佢真係同你中國比，咁你中國真係天堂啦。咁你就算你唔中意喺度踎，咁你走咗，你一定都係會留低嗰個小朋友喺度嘅。點都好，維持呢個韭菜冇斷層先。我覺得呢個可能都係一個原因之一。如果唔係解釋唔到，因為你根本就唔需要外國人。你本身你都冇咁多就業崗位，你自己咁多後生仔都揾唔到嘢做，係嘛？你每一年失業率你都唔敢公布啦，你跟住每一年仲要大量批量嘅數以千萬計嘅大學生出嚟，你有乜嘢需求去外國揾人呢？咁你點解釋呢樣嘢？係嘛？咁當然啦，而家咁群情洶湧，大家都唔開心，咁上面會唔會安撫下呢？呢個就唔知啦。你唔開心關人差事咩？係嘛？咁大家睇啦，會唔會收回成命或者係改一改提高少少門檻咁樣安撫下呢啲受傷嘅心咁有冇啲可能性？大家再睇啦。咁好啦，到呢度啦。如果你對呢個話題有興趣呢，咁可以不妨留言，大家討論下。謝謝大家，拜拜。